我而家係小貓 BB 時間啦，而家應該係溫緊書㗎啦，因為我係一個小學生，但係我唔溫書，點解？因為我溫咗啦。今日我哋開盲盒，呢個係哆啦 A 夢。我想中到嘅係呢個啦，呢個，總之唔好中到呢兩隻就得㗎啦，呢兩隻。然之後咧，有蠟筆小新大人版咯，佢好似係手錶喎，我想中到呢個或者呢個，總之唔好中到呢兩個，即係呢個，其他都得嘅。呢個咧就開呢個啦，呢個係抽朵願望上籤。我想中到嘅係呢個，唔好中到呢個，因為呢個之後仲有一個 Spy Family 嘅，呢個係安妮亞嚟㗎啦，係。咁我哋開咗邊個先？呢個啦，呢個先。有啲輕輕地。咩嚟嘅？唔明。幫唔到抽打膠紙。包咩嘅？咩㗎？我中先。中咗我淨想中嗰隻。我而家開呢個蠟筆小新嘅手錶版。等啦。最想中嗰隻，呢個都得嘅，我都接受得嘅呢隻。但我真以為中黑色嗰啲，我唔中意黑色。咁唔整啊！解住先。咩嚟㗎？有卡嘅？唔知卡？做嘢？冇做啦都。等啊！嗱，而家開 Spy Family 嗰個咧，仲有一個係哆啦 A 夢，我再遲啲再開。膠剪，靠把膠剪嚟開啊！粉紅色頭髮，粉紅色係咩嚟㗎？安妮，但本身呢？開咗呢兩個盒啦，一
嚟就中個咩啊？招蟲，招蟲。開住先。我睇睇先，嗰位可以除頂帽啦，光頭轉動啦，可以。嗱，今集拍到咁多先啦。今集拍到咁多先啦，拜拜。